二紅金同埋大紅金嘅分界。咁點解今日咧？咁我哋本來想遲啲嘅，但係根據天氣預報嚟講咧，往後嘅日子個天氣唔係太理想，咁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啲金開始個成熟度都可以啦。喺咁靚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就選擇咗今日嚟摘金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就今日嘅天氣咧就非常之藍天白雲。我而家都覺得有啲熱。咁但係一陣間北風天一起嘅時候咧，對金皮嗰個萎凋，即係走水分咧係有利嘅。所以一連3日咧跟住落去都係好天氣，所以我哋就話覺得今日應該最好嘅日子去摘呢個金啦。咁我哋見到啲金咁靚啦，咁我就大家又可以睇下呢棵樹。咁呢棵樹亦都好靚嘅。咁我就自備咗工具，呢個就係剪金神器。咁我哋揀個靚金，呢個咁啱喺呢度，就剪咗佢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呢個金非常之漂亮。咁我哋繼續跟住落去行一行。咁大致上一陣間呢一行咧都會係剪嘅。咁啲同事咧就喺嗰邊剪，一路剪完一行一行咁樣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樹頭，我哋今年做嘅冬甲咧係原枝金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個樹頭啦。咁原枝金嘅特色咧就係佢一出幾條嘅。咁同圈枝又有唔同喎，圈枝多數都係一個樹幹出嚟，再喺上面分叉。但係原枝金咧，佢個形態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再睇下嗰棵樹。咁我哋點樣睇一棵樹健唔健康咧？咁你可以睇一棵樹壯唔壯，佢葉多唔多，咁同埋佢嘅金果咧所泛嘅光咧係咪好油靈靈嘅？咁呢個係本身佢嗰個樹金樹比較健康，所以出嚟嘅金果咧都係好油亮嘅。咁我哋再睇睇呢棵啦，我哋遠鏡睇一睇，遠鏡睇一睇咧，呢個果咧係好油亮嘅。咁再睇睇呢一個，呢個都係好油亮嘅。咁同埋呢棵樹咧又高又壯，啲樹葉咧又比較密嘅。咁亦都冇啲乜嘢黃葉潰瘍呢啲咁嘅情況。咁所以呢個金場嗰個養殖嘅技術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